係師傅你好，唉，傑哥仔你好，唉，今日我哋又繼續呢個死亡筆記咁循例啦。咁呢個開始之前，我哋亦都係為呢個命主祝福佢一路好走嘅安息啦。阿彌陀佛。係啦，呢個因為收到風，呢個又係病死嘅，咁應該臨走前都係好痛苦啦。希望落到去都係舒服翻啦。即係點講咯？你有錢又要死，冇錢都要死啊，係咪先？喺疾病前人係好脆弱嘅啫。平等咯呢樣嘢，呢個世界本身好多嘢都唔公平嘅，就呢樣嘢就好公平去到嘅。死亡嘅前人亦都係咁渺小啦。係啊空間。係啊，咁呢個時候即係錢啊冇意思㗎啦。我哋叫做點講啊？即係塵歸塵，就土歸土，手錶金不就歸當鋪。人喺天堂啊，錢都喺銀行，咁啊唔關你事啊。冇辦法。新一代賭王當年臨終之前都係12支強心針頂住，我諗佢臨走都係冇意識㗎，都係 A 㗎喺個病床度。咁人到流離嗰時應該冇意識係唔會痛嘅，係未流離嗰陣時，佢嗰時有知覺嗰時啊，真係最辛苦嘅。所以幾有錢都好，但係病魔之前都係一律平等啦。所以亦都同上集一樣，就希望大家規律作息啊，身體健康，祝福大家。應該係啦，係咪先？咁人生嚟講嘅，你保持心境開朗嘅作息即係生活有節奏嘅，咁啊唔好即係日夜顛倒嘅。咁我諗個天都會眷顧嘅呢啲，即係人窮又唔緊要嘅，千祈唔好有病嘅啫，係嘛呢啲？係啊，呢啲係咪先？係咯，嗰啲咩要個腎有事啊，洗肚洗唔到要排期等洗血，排唔到要翻大陸洗啊，都陰公啊真係睇到。係啊，香港洗血好貴㗎，腎病嗰啲腎病嗰啲洗血好貴啊，咁變咗嚟講就即係都係麻煩㗎，我哋叫做呢啲咁大陸好似平少少咯，洗血呢啲。冇計啊！但係都陰公咧，即係病咗都要頻撲咁樣，係陰公啲咯。係咯，呢啲。咁我哋就講回正題啦。咁呢個八字有冇任何背景啊，師傅？佢本身揾到錢㗎，呢個女命嚟㗎咁學識都好高嘅，學識都咁但係人生去到呢啲去到呢啲點嘅，去到生命嘅盡頭嘅，都唔係講你有錢冇錢㗎啦，你都係要面對㗎啦，我哋叫做呢啲咁聽講話佢醫呢個病都醫咗好多錢住養和話全香港最有名嗰個專家同佢醫嘅話咁但係即係如果係要從我哋個命理世界個角度去睇嘅，咁你去到呢點嘅，咁老實講，你有幾多錢都係冇用㗎啦。即係閻羅王要收人咁都即係都救你唔到啦。係啊，咁人生佢攞晒啦嘛，咁攞晒咪要走咯。閻王要你3間死邊個都唔可以過5間啦，係咪先只不過有啲人就唔想咪整咗一啲我哋呢啲行家出嚟啊，就話呃神呃鬼啊，寫張假嘅死亡證咁佢攞唔到嗰隻直殺。7星續命燈係嘛？孔明7星續命燈都叫正統啲啊！你有冇死亡證啊？你冇聽喎？咁龔如心法庭嗰單案㗎啦嘛。咁佢有事啊嘛，跟住嗰啲師傅同佢講啊嘛，整張假嘅死亡證啊嘛，跟住燒咗佢就呃鬼差嘛，就過到呢關啊嘛，咁又使1000幾百萬咯，係嘛？法庭講啊嘛呢啲。即係法庭文件寫㗎。上法庭嗰時講㗎嘛。咁搞笑？係啊。即係呢個世界，即係你如果玩八字、玩算命嘅，邊度有得傾啊？係咪先？人嘅有幾多錢都係平等㗎，
係啊，命運嘅嘢，你去到呢點嘅，你講乜都冇用啦。去到呢點就呢啲係咪先？只不過就係話生命啊，唔在乎長短嘅，在乎你曾經做過啲乜嘢咯。人生嘅最緊要自己開心咯，係咪先？搏命揾錢，錢你揾到啦，係咪先？你想享受嘅時候，咁你依家你71年，依家幾多歲啫？得個55歲，諗住就即係第時退休啊，有啲錢啊，舒舒服服啦，係咪先？點不知一個病啊，嗌你走，你講乜咧？有時人都要及時行樂啦，唔好太過委屈自己啦。見使不使啦，啲錢又如果唔係人在天堂，錢在銀行係人生最痛苦嘅事。係啊，咁原來你揾啲錢嚟將去瞓醫院用嘅，咁真係屎火嘅啫，真係屎火啊！真係。咁我哋又翻到正題啦。咁啊又想請教下師傅啦。咁啊點拆解呢位命主今年會出事，同埋點解會係子宮呢方面出事咧？咁呢個八字你用神理取咩嘢啊？咁呢個喺甲木生喺未月，咁啊都係夏天啦，呢叫燥燥地，咁啊水啊走唔甩啦。係。即係金水為玉啊，然之後用水啊做鐵膽啦。係。只不過佢咁樣自頭一衝咁啊，到老啊一場空啦，都可能係。嗯。難搞啲啦，做人都係。不過其實佢又辛金透出，咁應該個人都有翻咁上下聰明才智啦。如果唔係點樣飽讀詩書又揾咁多錢？係啊。即係都敵唔過呢個命運都係路人啦，都係最尾啲錢都係俾咗醫生咁啊。話俾好多，聽講話俾好多呢啲。咁如果養活應該要過百嘢喎。應該唔止啊，因為佢係舊年甲辰年2024年發現癌症啊嘛。咁你2025醫咗1年噶咯喎。今年4月走喎，咁你嗰度年幾噶咯喎？咁條數都好難。因為我上次有個客就係又係 cancer，咁啲仔女揾到錢，咁啊就唔想住醫院，咁就點樣呢？就喺出去租個單位500尺，咁跟住呢，就2個私家護士。一個早，一個就夜，咁我輪流照顧佢。咁好環境之下呢，咁佢都差唔多年幾先走，跟住就埋單連埋出殯啊 credit card 啦。咁佢個女同我講，使咗2000萬。咩話？港紙唔係日本紙，港紙。個日本紙都勁啊！嚇！係啊，係咪先？咁你香港啲有牌嘅私家看護貴啊嘛，咁你有錢嘅你唔想住醫院啊嘛，唔想自己似個病人啊嘛，呢啲。咁我諗啊，1000零萬啦，有啲可能作大嘅，我諗，不過算啦，人哋真係有錢人嚟嘅，咁我都信嘅，我都信嘅。如果你年紀你住喺養和，你試下睇幾錢埋單啊？我諗咩？係先，普通人都頂唔順㗎啦，普通人都。跟住又要請教下埋師傅啊，就係咁即係點樣睇佢係今年走咧？咁跟住同埋點樣睇佢？買咁你一定要揾用神㗎嘛，係咪先？咁你甲木6月嘅，咁夏天天氣啊就比較熱啲㗎啦，咁啊調和為急啦。咁你夏木無水就偏枯嘅命啊嘛，你唔偏枯你先至有機會讀到書啊！呢啲即係上一集嗰個戊戌晦光嗰個男命咁冬天冇火嘅，嚟書都讀唔成嘅，係咪先？係嘛？咁而家呢一個6月，咁你係咪要用水調候啊？你用水調候嘅時候，取格取咩格啊？呢個取財格啦。咪財格咯，係咯，財格要點啊？即係要身旺啦，身旺比劫制財啦，係咪先？咁呢個八字
會唔會身旺啊？一定有啦。一定唔會啦。咁你比劫咪真係要真係呢個比劫星真係要好小心要照顧佢啦，唔好俾佢受傷啦。啱唔啱啊？係咪先？咁你呢個月木係月令透出嘅，係月令透出嘅，咁呢個木都叫有啲力啊，啱唔啱啊？呢個時候係咪要比劫制財護印啊？冇錯。呢個時候係嘛？你比劫制財護印嘅，咁你咪出到個用神咯。咁而家行咩大運啊？庚子月庚一合就。你跟月庚一合合咗個月木走嘅，咁呢個財星仲唔放咗個忌神出嚟啊？係啊。放咗忌神出嚟，咪破你印咯。係。咪破你印咯，破你印嘅時候，咁喺嗰個舊年乙巳年嘅自害沖都已經危險到不得了啦，係咪先？係咁有錢都拖唔到到今年添啊！唔敢講啊呢樣嘢，咁但係如果算命嚟講嘅，你舊年唔走，今年都要走嘅。我哋要走，你舊年犯太歲嘅，你唔走，今年你又要走咯。咁你要走嘅時候，咁你何知其人通過忌神輾轉功噶嘛？呢啲咁庚子見到丙午，天克地沖，運雨個大運嗰度運雨歲沖，係咪啊？咁咪有禍啦。咪有禍啦。咩受處傷殘，本命有啲逢三合嗰啲。咁你自然咪一合嘅忌神。係忌神輾轉功你又。咪咯，何知其人通嘅忌神輾轉功咯，係咪先嚇？咁今年開見係咩啊？又係死亡筆記最怕見到嘅嘢啦。係咯，即係你舊年犯太歲唔走嘅，咁你都要應翻神煞嗰粒星嘅都要。嗰粒元神大我就真係。係咪啊？有病咪要走。埋單啦。咁埋單咯，呢個八字啊，啱晒學你㗎，啱晒學你喎，係咪先？係嘛？有時即係命運都係用人啦，都有時即係生死嘢都係跟命走嘅，有時係，咁所以佢今年年頭咁問我嘅，我就話俾你聽，一定擰晒頭嘅。好難搞啦，真係。係先？咁同我話，舊年犯太歲，應該舊年走啊。我話就咁有時算命嘅嘢，佢要應翻下啲古書記載嘅嘢，先知道算命係真啊嘛。即係冧到嗰粒神煞一嚟應到，即係條數拍到應一應咁就。係啊，係啊，係啊，有時唔使下要沖個水嘅，有時。係咪先？你傷咗個木啊，自然嗰個水就唔能夠自存㗎啦。冇錯，所以有時係咪先？睇死一粒嘢咧，要全局咁睇啦。係，全局緊要嘅。呢個故事都有少少話俾我哋聽，有時啲神煞就真係幫到下手啦，唔講笑。多樣參考啦，多樣參考啦，多樣參考啦。所以呢條片亦都差唔多到呢度啦，我哋亦都再次啦，集氣為呢啲咁嘅。冇嘅，祝福佢一路好走，冇得集氣死咗點集氣啊？就翻山啊！集氣祝福佢一路好走，我哋最集中嘅力量大啲啦。有冇宗教信仰啦？早歸天國啦，係咪先？基督教、天主教就早歸天國啦，信佛教就希望去登西方極樂啦。係啦。道教希望去投個母胎啦。係啦。希望有最好嘅結局啦。係啊，所以有時金錢咧就唔係萬能嘅，有時呢啲。生嘅時候冇啊，萬萬不能啦。係，咁人為財死啊嘛。即係我相信呢啲做嘢搏個頭啊，我相信。咁加上又講埋少少就係佢嗰個子宮癌，可能就因為個水有啲受傷啦，咁個月一係啊，咁啊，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啦。係啊，近期做身體檢查啦。梗係要啦，個個都要啦。咁呢條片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我哋亦都做個總結，就係都係嗰句，如果睇咗咁多集，聰明網友應該知我想講乜啦。就如果有病用神受傷，咁啊跟住加埋啲元神大開力咧，咁啊真係要好小心，好小心啊！都拍咗好多集死亡筆記㗎啦，咁即係每次嘅死因都唔同嘅，睇算命幾難啊，算命。死亡時機就喺難之中嘅，佢有個規律啊嘛，有啲規律啊嘛，我哋叫做捉嗰啲規律啫嘛，呢啲。再多一樣嘢就係之前都講過嘅，就係水受傷有可能啲婦科出事啦，呢個旅程，所以要特別小心啦嚇。
係啦。咁呢條片就真係完結啦，咁啊希望係啦，都係嗰句啦，中意嘅就訂閱啦，係支持阿傑仔咧就2係嘛，支持我就1啊嚇，睇下邊個支持邊個多啲啊，唔係傑仔唔怕噶啦，呢啲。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好啦，拜拜。